晶晶做月餅。老師問小朋友：下星期有一日假期，大家知唔知係咩假期啊？係中秋節假期。冇錯啦！今日我哋一齊用手工泥嚟整月餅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！呢度有唔同顏色嘅手工泥，小朋友可以試下發揮你哋嘅想像力，揀自己中意嘅顏色嚟整月餅啦。小朋友用手工泥做咗各種各樣嘅月餅，佢哋好開心咁同其他人分享自己嘅作品。我用啡色嘅手工泥做月餅皮，用黃色嘅手工泥做蛋黃，我用粉紅色嘅手工泥做士多啤梨月餅。我用綠色嘅